將民族情緒啊嗰啲嘢咧係煽動到一班人。我就叫你走咯，喂，呢係度係馬拉人嘅地方嚟嘅，你走啦，華人你走啦咁。係喂，點解你叫我走唔得？我嘅可以叫你走，你咁講，你走啦，翻去華人嘅地方，你翻中國啦，翻內蒙古啦咁啊。我想問下你咩事咧？嚇，我想問你咩事咧？係咪先真係？喂，你憑什麼可以叫我哋走咧？我想問下係咪先咁你好講？ Kevin，你即係好即係嗰隻，喂，你講出嚟啊，令我覺得東南亞呢個國家嘅人類智慧點解會偏低嘅咧？真係，啊就算啊，當年啊自由行咁犀利啊，香港啊叫人哋唔好嚟旅遊啊，都冇話你走啦，走啦，你唔好嚟我呢度旅遊啦，睇下個冇佢咁樣㗎，冇佢咁樣㗎，只不過啊。但係嗰時你要知道，人哋真係霸到條街都行唔到過拉篋，你又明白當其時點解香港人會咁嬲嘅？即係個個為咗自己做藥房生意啊、奶粉生意啊，個個咧唔理啲民生啊，係咪先咁講？啲旅遊巴係咁樣啦，搞到咧啲人咧連買餸啊、買嘢啊、行街啊，個個都做唔到啊！即係嗰時點解啲人會嬲？我哋係明白嘅，但係都冇嬲到趕晒啲大陸人啊，去個關口裏面大聲吶喊啊、舉旗話唔準過關，冇咁幼稚嘅香港人，係咪先？冇做過，我未見過香港人有咧，最差嗰啲咧就係試過踢人個篋。係做到呢一樣啫，係咪先咁講？嗰個係個別分子，係咪先咁講？我哋香港城嗰時700-800萬人啊，個個嘅智慧啊，都有讀過書有水平啊，都冇咁樣做大群人做呢啲嘢啊！